忘了最美好的時光。誰也有權盼望，任性的光灑花面龐。陽光照遍最閃的汗，怠慢了我們能趕上，心存晴空，所以便勇敢盛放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關了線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多明天。回頭多少瘋癲，總會有天需要努力比肩。似水匆匆流年，同在有你參加這場盛宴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跨了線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好明天。風急於此新的起點，給我領先未停留的衝線。跌到撐起人前，無負霎眼，青春秒速改變。贏你半個碌！喂啊，有冇整親啊？邊度有事啊？冇嘢喎，擦傷下啫嘛。哎呀，你咪傻噶，做咩無啦啦鬥車喎？有咩事咁點算啊？佢哋兩個比賽因為你咧，點解你會知道嘅？男人係咁噶啦，你以為女人小氣要面啊？男人咪一樣，分分鐘仲麻煩啲添啊！只不過男人同女人嘅表達方式唔同啫。其實咧，我成日俾人話蒸生瓜，蒸生瓜，其實聽得多真係一啲都唔舒服，所以我都想改變下自己。我都明嘅。之前咧，因為阿 Ted 俾阿 Jada 鬧，跟住又因為要輝婷留低，所以甩咗 V 姐嘅約。而家又搞到佢哋兩兄弟咁。啊 ，V 姐坐啊！你又唔使唔自在嘅，呢件事又唔可以完全怪得晒你。係輝婷想激勵 Jada， 等佢奮鬥心翻嚟咋。多謝你明白啊 V 姐。雖然話唔怪你咋，但係呢件事我的確好唔開心。Jada 有佢嘅人生目標，佢想做會計師，佢想喺呢行有一番成績。你做女朋友唔幫佢朝住個目標走不特止，反而令佢同啲人鬥埋晒啲無謂嘅氣。Jada 係有唔啱，但係你係咪都應該要反省一下呢？其實都唔可以怪阿 Moon 嘅 ，Jada 同埋輝婷都中意阿 Moon，佢哋都係為咗自己中意嘅人做翻啲嘢，先至會係咁嘅啫。而家問題咪就喺呢度咯，你哋而家啲後生咧，成日以為黐住另一半啊，俾到對方開心，咁就係愛對方。其實咁樣只可以令到大家乜嘢都做唔到，冇晒人生目標。你嘅人生目標係乜嘢啊？每一次我想做一件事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好努力咁去奮鬥，然之後做得成功咗咧，我就會好開心噶啦。而咁多年嚟，我亦都有一個目標，就係幫我嘅好朋友 Katie 揾翻佢嘅爹哋。點知喺嚟台灣之前嗰日，我真係好開心咧！你終於揾翻你爹哋啦，都係多得你咋。上次你去台灣啊，咪將啲絲帶綁晒喺條環島遊嘅路線度嘅。點知我爹哋真係咁啱經過見到，以為我喺台灣喎，咁咪打電話嚟問我媽咪咯。之後我哋先至有機會再見翻面咋。真係不枉我啊！為咗幫你綁絲帶咧，整親隻腳。陽光啊，好多謝你呢幾年為我做咗咁多嘢啊！嗱，而家我爹哋已經翻咗嚟啦。其實你可以做翻一啲你自己想做嘅嘢。聽到 Katie 咁講，我先忽然之間覺得，原來我除咗幫佢完成心願之外，我根本乜嘢都唔知道自己想做啲乜。
之後我又想令 Jedi 可以同班兄弟一齊參加比賽，但係又搞成咁喎，好似咧我做乜嘢都唔啱咁。其實我曾經都好似你一樣，自從我離咗婚之後，我將所有嘅希望都放咗喺我大仔 Danny 嗰度。當佢死咗之後，我就突然間覺得我嘅人生目標冚唪唥都冇晒。原來我唔記得我仲有一個仔一個女。我以為將所有嘅嘢俾晒佢哋，令佢哋開心，咁就愛佢哋，所以就將佢哋擺埋一邊。結果 Jedi 就以為我成日攞佢嚟同阿哥比，成日覺得佢唔及阿哥好，所以我而家諗通咗啦。點樣教好我兩個仔女，就係我而家嘅人生目標。其實人生目標唔使咁偉大㗎，為他人作嫁衣裳又好，為自己奮鬥又好，最緊要知道係為咗邊個同埋做啲乜嘢，咁就得㗎啦。好啦，我都要返上去。其實 V 姐講得啱㗎，我成日都話中意 Jedi， 但係咧做啲咩先係對佢最好，我又唔知喎。我自己人生有啲咩目標咧，我又唔知喎。我想返香港。你返香港，你會唔會諗多咗啊？V 姐頭先都冇講你走嘅意思。我知道啊，但係咧，我想好好地咁諗下我同埋 Jedi 嘅關係，諗下我哋究竟將來應該做啲乜嘢。嚟！好彩你今次冇咩事咋，冇影響我哋三兄弟嘅最後遺作。錯咩遺作啊？我死咗嘅咧咩？係紀念之作先啱。不過你又係啊，爭啲俾你搞和咗個遺作。I mean 紀念之作，紀念之作。 ，sorry 咯。總之聽日咧，我一定會盡全力一齊贏場比賽，OK？ 你話啦，飲。坐啊！願賭服輸，你而家講啦。好多年前，我一直想送一份禮物俾阿 Moon 同佢表白，我最終都冇送到。嗰日我終於送咗俾佢啦。雖然意義已經唔喺度啦，但係總算了結咗件心事。就係咁。如果係咁嘅咧，早啲同我講啦。自從我踢件事之後，你就成個人頹晒，練習完全唔係狀態，成績仲退步埋添。再加上嗰個滑角潮，你知唔知你個人情緒幾差？簡直就叫一蹶不振。如果唔係咁做嘅話，你點會認認真真同我去比賽，重新振作啊？你約阿 Moon 見面，就係想引起我妒忌，等我爭翻佢，激起心肝同佢比賽。唔怪得知我問阿 Moon，阿 Moon 咩都唔肯講啦。只要佢唔講我同佢見面嘅原因，我就應承唔辭職。咁點解你要咁做？由細到大你都係我對手，將來都係。但係如果我對手咁弱雞嘅話，對我嚟講一個侮辱，亦都枉費咗我嘥咗咁多機會嚟呢間公司度。好，我正式宣布，聽日係我哋三劍俠嘅紀念之作。點解啊？因為佢，所以聽日係我哋四大天王嘅紀念之作。嚟！衝線！預祝我哋聽日旗開得勝，要啱我嘅。多謝。哇！啲單車參賽報號攞咗翻嚟啦，人呢喂？咪係咯，今日輸面子有關啊，校長仲係咁。如果佢哋遲到趕唔切登記嘅話，炒咗佢哋啊！已經有2個人自動辭職啦。辭職大晒啊！我招炒，我要佢哋知道仲要諗緊後果㗎。唔好意思啊，遲咗。做咩啊？玩嘢啊？你搞咩啊？你虧咗啊！我尋晚落樓下買嘢，點知跣親。你跣我啫，尋晚咁講。
我諗住食啲止痛藥冇事㗎啦，但係今日起身隻腳腫個豬蹄。腳變豬腳，頭變豬頭啊嘛！我講咗好多次，仲要諗後果㗎嘛？嚇？而家點收科？嚇？叫阿 moon 嚟，叫佢即刻準備。阿 moon 佢走咗喎。嚇？走咗？幾時走㗎？佢話我喺呢度都幫唔到啲咩手，所以翻香港諗下以後嘅人生。諗人生？諗下點死好冇？阿 moon，年輕人做事唔可以半途而廢，你唔可以一走了之，凡事要面對，唔係選擇逃避。仲有啊，阿一因為腳傷，佢唔可以出賽。唉，你咪騰嚟騰去啦，你騰到我頭都暈埋啊！諗到辦法未啊？冇辦法，我要自己嚟。喂，你小心啊！呢單車咧係以車手身高調節㗎。梗係知啦，架車一哥㗎，你攬到咁高，拉親條腰㗎。咦？如果我哋可以幫 Mucci 揾到架啱佢嘅單車，咪可以繼續比賽咯。嘥氣啦，佢都唔識，揾佢揸死得快啲啊！耶，黎生，準備自己上啊 ？No， 越拖歐。唔做啊 ，jealous 啊 ，my body like Tom Cruise 啊 ，lucky bagus 啊，喂 ，scared 連被斜拜是個強勢力啊！ No，I'm not scared。不過睇嚟有一個車手受咗傷，但係比賽規定要4個人出賽嘅。意思？如果你唔夠人嘅話，我大把，使唔使借個俾你啊？如果唔係你山長水遠嚟到，淨係兜個圈，不過用對腳啊！拜拜。Mucci 啊，呢個時候你就唔好同呢啲人鬥氣啦。對住呢啲人，呢度嘢一定要爭。Sorry 啊，係我唔好，搞到大家要受。喂，唔使理佢啦。我覺得最慘係，如果你今次唔同佢哋一齊比賽，遲啲冇乜機會啦。我諗我同你哋真係冇乜緣分㗎啦，諗住同你哋留個最後紀念都唔得。今次係意外，冇得怪邊個。我哋唔係已經盡咗力啦咩？每次練習，我哋都搏晒命。香港地區賽，我哋唔係攞咗冠軍，有冇料到我哋自己知。就算今次放棄咗，我哋都一樣擁有值得紀念嘅嘢，就係我哋一齊過嘅呢段日子。Sir，你們還沒辦手續參加比賽嗎？再有5分鐘就要截止了，如果再不辦登記的話，就要取消資格。我哋放棄啊！係咁。最美好的事。你唔係走咗我咩？而家唔好講呢啲嘢住，贏咗場比賽先算啦。行啦。幫我把他們，這場我一定要贏。心存情空，所以便勇敢。盛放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關了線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多明天。回頭多少瘋癲，總會有天需要努力比肩。
向係有力嘅爬坡手。陣間去到爬坡嘅時候，戰雄就搶先出嚟做兔仔，引其他車手追。落坡嗰陣，就我同 Jedi 接力，發力追過差唔多用晒力爬坡嗰班車手，引其他一直同我哋一樣保持體力嗰班車手追我哋。當我同輝霆、戰雄將大部分嘅車手都引晒出嚟，等佢哋冇晒力嘅時候，最後歷史性嘅任務就交俾阿 Moon 你去完成。大家今次辛苦晒啦！贏咗冠軍固然開心，但係最開心就係贏咗我哋嘅死敵 EVIF 爭翻啖氣。公司會有獎勵㗎？有咩獎勵先？獎勵？有咩獎勵先？我講嘢就冇人聽，因為唯有 Jesse 就冚唪唥湧埋嚟。咁咪點啊？老細，我哋唔係唔聽你講嘢，係唔敢打斷你講嘢啫。嚟話俾大家聽，有咩 Jesse？公司聽日會放多1日㗎，後日先翻講。都好啊！成日同邊個 WhatsApp 啊？喂呀，你識唔識尊重人哋私人嘅啫？私隱喎，你最近古靈精怪，喂，老老實實係咪有新男朋友先？楠楠，你有新男朋友啊？邊個嚟㗎？楠楠拍拖係應該嘅，不過今次要識翻個好啲嘅男仔啦。冇啊冇啊冇拍拖啊，冇新男朋友啊。冇新男朋友，隻狗啦！喂，你唔係翻撻咁 cheap 啊嘛 Hillary 翻撻我好 cheap 咩？注意你嘅用詞喎。算吧啦，係人都唔會信，有人肯翻撻你咯，戰雄，係咪啊？係咧。頭先我哋比完賽之後，我見到楠楠衝出嚟，第一個就攬住你喎。點解嘅？你哋好 friend 嘅？唔係普通 friend 成攬攬錫錫㗎嘛，係咪啊？過嚟啊！喂，唔好攬住我啊！我依家都成日同你攬攬錫錫，我仲要結婚㗎。係啊！我哋唔好岔話題啦。阿一問緊你，點解楠楠第一個係出嚟攬住你啊？因為係，我哋係拍拖。其實呢啲曾經係我嘅青春、我嘅精神、我嘅人生。呢啲就係你嘅人生啊？係啊。唔係呢個嘅。其實我中意飲啤酒，我中意打機，我中意睇鹹書，我最叻都係儲埋啲啤酒罐喺自己屋企砌幅牆出嚟，俾啲人知道其實我好飲得嘅。
但係為咗你，我攞晒啲嘢出嚟。其實咧，你可唔可以陪我去堆填區抌晒啲嘢？咁就證明我改變。你以為抌晒呢啲就可以改變到你嘅人生？我已經唔係你之前識嗰個戰雄㗎，我而家努力㗎，我仲報埋個 Master's Course 添啊！你啲中文好似俾翻晒先生㗎咯喎。所以我已經報咗中文 course 添啊。其實我知做 account manager、CPA 同埋 degree 係最基本嘅資格，想升職一定要進修㗎。你識得咁諗最好啦。我係為咗你啊。其實我中意咗你之後，呢啲咧我乜都唔需要啊，因為你我可以改變啊。我哋改變一齊，可唔可以？我約咗人啊，我行先。喂，等埋啊！就咁啦，好 sweet 喎！喂，唔好整蠱做怪啊！我食唔落啦，你哋繼續食啊！展雄，叻仔啊！多謝，祝福你哋。真㗎，兄弟㗎嘛，梗係真啦。楠楠，今次要箍緊啲啦，祝福你哋。Thank you。我想去廁所。先生，呢度唔俾搭台嘅喎。我係專登過嚟多謝你，幫我完成呢個比賽。呢個係我最後嘅 promise， 我唔會甩碌嘅。難得我哋可以坐低傾偈，又唔使嗌交。可惜呢啲機會已經冇乜㗎啦。唔使咁啊嘛，唔似你喎。好餅啊嘛，成日中意諗翻以前啲嘢，諗翻起我哋一齊幫 Jimmy 抄間公司盤爛數，搞翻掂佢嚇。唉，成個月喺公司食，喺公司瞓啊嘛。真係陰公啊！喂，你仲記唔記得我哋一齊 check 到阿陳君張開律師樓有人穿櫃桶底嗰件事咧？哇，經典啊！你仲笑喎，搞到我仲要扮垃圾婆喺度抄人哋垃圾桶。唉，做咩咁 negative 啊？我跟住你有咩好嘢咧嚇？不過都要多謝你嘅，如果唔係因為你，我都唔會學到咁多嘢。如果你唔走，學到仲多喎。其實人大個咗咧，凡事都唔想搶得太行，我想悠閒啲過生活。咁我又未必取得咁行嘅。你點先肯 stay 啊？問下啫。不如你諗下，你有幾了解我啊？最中意食士多啤梨味燒肉吧同埋 cheesecake， 死都要0.3mm 原子筆。拍拖嘅時候中意戴大耳環同埋用滴得調香水。呢啲有幾難知咧？唔難。咁你知唔知道我中意食咩咧？中意搽咩古龍水咧？中意用咩筆咧？如果中意一個人，先至會去了解佢嘅話，我諗呢個世界上冇人比我更加了解你咯。好，如果你知道我幾時第一次喊，我就留低。有冇 tips 啊？你去邊啊？可唔可以知道答案點話俾你知啊？打俾你啊？如果你知道答案嘅，自然就會揾到我啦。熄機啦！第一次喊係點解？哇！啊，老闆，你個碌咁頹嘅，而家興啊？係啊，而家興啊，快啲整翻啦！
做咩？拍拖唔腹肌啊？我需要問你啊，阿 Hillary 第一次喊係幾時啊？嚇？你係佢好姊妹嚟㗎，如果你唔知，冇人知咯。我記得佢讀 U 嗰陣時，張畢業相咧，佢有喊嘅，但我唔知嗰次係咪佢第一次喎。聽阿 Moon 同埋 Jade 講咧，有個地方叫追分同埋成功站。咁啲學生咧，佢哋想追分成功咧，佢哋去其中一個站咧。咁喺呢一個站，佢哋買緊張飛。咁買完張飛之後咧，佢哋可以Thank you。那个石冈月台呢，在1991年已经作废了，所以呢之后变成了很多摊贩集散地。零蛋仔台语就是指我们的零售摊子，之后就被统称为零蛋月台了。请大家看看。佢又點有可能知道我幾時第一次喊？又點會知道我點解會嚟呢度呢？算啦，我諗咁樣做對大家都係最好。唔係啊嘛？永遠太忙，忘了最美好的時光。你點知我喺度㗎？你叫我揾，梗係想我揾到啫。我問過林林啊，以為你第一次喊係因為你大學畢業成績好，我咪去咗追分站同埋成功站咯，揾極都揾唔到你，跟住我就醒起咗啦。我同你去睇話劇。你淨係見到張 poster 都冚漏，睇怕當年就係你第一次喊啦。呢套劇叫《E.T. 零蛋》，咪諗住喺度搏下咯。你就係靠呢3個車站嚟撞運氣㗎咋？咁如果遇唔到我呢？咁我咪繼續揾咯。直到我揾到你為止。如果你唔嫌棄嘅話，收咗佢啦。匆匆流年，同在有你參加這場盛宴。恭喜晒 ，Congratulations，Thank you。今次你哋唔單止為公司爭光，直頭令到全世界嘅人啊都知道我哋公司係全部一條心。唔使客氣啊，俾我哋多少少時間啊！邊支業界冠軍啊？奧運冠軍都攞翻俾你啦！既然係居功至偉啦，不過 Hillary 你都係功不可沒喎。我上次喺電話同你講嘅嘢，考慮成點啊？我決定收翻我封辭職信。係，咁啊太好啦 ！Welcome back。聽講啊，同組就唔可以拍拖嘅喎。啱啊，公司規矩不嬲都係咁噶，乜你唔知嘅咩？只不過咧，如果做咗 partner 咧，就例外啦。啊 ？Partner？Really？ Sure。Thank you。恭喜晒。嗱，講明啊，冇人同我爭。
咁啊佢就係我嘅女朋友希德麗莉 ，OK？ 喺呢度啱晒啦，有啲嘢要俾你哋。咩嚟㗎？一個，我知你不嬲中意我呢一個紙陣，送俾你 OK？攞咗佢。你啊，成日做錯嘢，呢啲塗改液、擦膠，啱晒你㗎啦。勤力啲 OK？加油啦！雖然咧我哋又唔係咁 close， 不過啊，呢有啲 finance 嘅嘢喺入邊啊，攞咗佢。我諗咁唔係幾好喎。有咩問題啊？我哋兄弟啊嘛，咁啊！我唔係咁嘅意思，我想話啲雜誌係公司嘅，你無啦啦攞咗去嘅話，公司會當你偷喎。我成日累街坊啊！點樣又累街坊啊？阿 Ted 見個個都咁開心，得佢一個要走，所以咪將自己啲嘢送俾其他人留作紀念咯。哦，咁我都俾樣嘢你留做紀念啦。呢個係我辭職信，點解你有嘅？因為我一路忙住去台灣嗰啲嘢，就 keep 住唔記得咗啦。係啦，我同 Mucci 商量過，佢肯俾多次機會你。真㗎？子豪。我都唔知我自己人生目標係乜嘢。啊，你睇下希臘愛琴海、夢幻三島同埋天空之城幾靚嗬？靚啊！阿 Moon 睇下。睇下啦。唔睇啊！我哋前2年啊，先去完旅行嚟啫嘛，實景靚咁多，使乜睇相喎？咪咯，睇實景唔睇相係兩回事嚟噶嘛。人生目標都一樣嘅，一定要身體力行去做，總好過攤喺度齋講唔做。嚟，我係話你係點樣中意一個人呢？唔係淨喺佢身邊氹氹轉就得㗎啦，傻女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啊就成日淨係識得笑我同埋你爹哋咧咁肉麻，但係你知唔知我哋點解可以咁肉麻？就係因為我哋咧都揾到大家嘅人生目標。即係咩啊？你見到佢咁恩愛，梗係覺得好簡單啦。但係呢個世界上嘅事係咪真係咁簡單？唔明。媽咪係一個鐵道迷嚟，我為咗留住佢，我同佢打賭，喺9日之內要集齊晒全台灣超過200個車站嘅人像。咁你即係一日裡面起碼成20幾個車站人，邊有可能㗎？有好多淨係好偏僻嘅小車站，有啲都名都未聽過，地圖都未必有，有啲係山卡拉咁遠，根本都揾唔到。夜晚就瞓火車卡啦，又俾啲野狗追啦，咁成個過程好似呢個唐三藏取西經咁。我經過千辛萬苦啊，先集齊晒啲人像，留住你媽咪。當時咧，我見到呢一本吸滿晒印章嘅簿嘅時候，我真係好感動，感動到咧講唔出説話。所以你爹哋後來喺追婚站度向我求婚，我先至咁容易應承佢啫嘛。所以目標咧唔係在乎大細，係在乎你有冇盡力去追尋過。搞緊咩啊，爹哋？總之有好嘢啦，坐低先。開晒香檳嗰啲。點啊？同公司贏咗冠軍，有咩獎勵先？單車比賽冠軍咋，邊有咁好福利啊？更何況我覺得，如果我真係掂嘅話，去到邊都得，唔急咗一時。而家最急嘅，反而係幫你 check 清楚盤數。講得好啊！我相信你嘅決定一定係啱嘅。爹哋啊？點啊？我唔喺香港嗰段時間，你咪調動過啲資金啊？係啊，本來就唔想咁早話俾你知嘅。嗱，睇下我哋海龍茶餐廳將會喺上海、北京各開一間分店。我同你訂埋機票㗎啦，過2日我哋兩父子一齊上去剪彩。咁快有咁好成績，爹哋果然厲害。不過會唔會太過進取咧？就係咁進取。我最終嘅目標就係百市千店，將會開1000間分店，驚唔驚？仲有驚喜陸續有嚟，一浪接一浪。我一直以為
要俾爹哋你過翻以前嘅生活，要幫你振作。仔啊！原來你一早已經振作翻，一早已經唔需要我幫，反而係我自己一直記住以前嘅生活，擺脱唔到過去。Auntie， 我知道阿 Moon 咧同公司請咗幾日假，所以特登嚟探佢嘅。阿 Moon 嫌喺公司見到你同埋輝婷兩個男仔好煩，咁所以佢咪唔翻工咯。Auntie， 可唔可以俾我見下阿 Moon 啊？唔得喎，你啊，身為佢男朋友，唔好好咁錫佢，仲成日令佢為咗你而煩惱，你係咪應該反省一下？係嘅，係嘅。老婆，突然間口乾，好想飲咖啡啊，幫我沖杯得唔得？梗係得啦。Thank you。唔好意思啊 ，Auntie 講嘢係咁直㗎啦。不過佢冇講錯，我哋都好錫阿 Moon 嘅。阿 Moon 份人咧，佢唔知咩叫人情世故，好容易得罪人。好似我哋食橙咁啊嘛，咁啊要一睇一睇搣開啲皮㗎嘛，咁啊少不免要花時間同功夫㗎，咁先有機會食到好味嘅橙㗎嘛。啱。其實阿 Moon 咧好肯聽意見，亦好肯嘗試去改。雖然佢成日喺公司撞板，但我覺得佢有時做嘅嘢咧都唔係冇道理㗎。Good， 你睇到優點，我好開心。如果係拍拖咧，咁就夠啦。你諗住結婚咧，咁仲要多啲。你有包唔到嘅缺點。阿 Moon 嘅缺點就係、有人對佢好咧，佢對翻人好。佢又唔識分咁做，係咪真係啱嘅？其實我明佢對輝婷係點。其實我同輝婷嘅事咧，唔關佢事，即係我小氣，總係認為做朋友應該要係點樣。但其實做朋友咪做朋友咯，好簡單啫。後生仔能夠明白呢一點咧，都唔簡單㗎啦。既然你都知道啦，我希望啲嘢唔會妨礙你阿 Moon 嘅發展。我知點做㗎啦。咁而家阿 Moon，哎呀，你呀，做乜將送俾我？吸滿火車站印章嗰本簿啊，周圍放啫。我哋啱啱講緊我當年點追你啊嘛。咁呢本簿咧，我上次俾阿 Moon 睇，阿 Moon 冇審，你收翻埋啫，唔關我事㗎。Uncle 啊，可唔可以借俾我睇下？好啊，睇。老公啊，你話 Jade 明唔明白咧？我係想暗示佢知阿 Moon 係去咗收集火車站嘅印章啊嗱。你啲戲咁好，佢冇理由唔明㗎。何況我仲補多句，話阿 Moon 聽完我哋嘅古仔咧，好嚮往，好想親身去體驗下我哋以前嘅浪漫足跡，希望可以揾到佢自己人生目標。咁都唔明，唉，唔使知要做我女婿。咁又係。182個車站都仲未揾到人生目標，爹哋當年真係辛苦啊！陽光。183個車站，我發覺呢度好多人執跌落嚟嘅天燈，原來一個有5毫子收嘅喎。見到佢哋執得咁開心，諗下，人生目標可能只係好簡單嘅啫。真係嚟過呢度。
謝謝你哦。點解你喺度㗎？咁點解你又喺度啊？你姐話叫我唔好成日圍住你氹氹轉啊嘛，叫我去揾人生目標。咁我咪行下以前爹哋行過嘅地方睇下揾唔揾到。跟住咧，頭先咧經過呢度就見到楠楠同阿 Ted 原來喺度掛個竹筒喎。咁天自由咧洗食會幫佢哋填翻。咁你而家揾到啦？揾到啲咩啊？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多明天。回頭多少瘋癲，總會有天需要努力比戰。似水匆匆流連，同在有你參加這場盛宴。迷惘那次愛情，沉醉間有一天夢醒。就算結局注定，別太早失去了熱情。狂歡這晚變得安靜，笑或痛也無望失聲，寫成人生不會後悔的盡興。想去哪裡啊？都聽你的。喂，你哋兩個打完齋唔要和尚啊？哇！喂，好慘啊！回頭多少瘋癲，總會有天需要努力比戰。似水匆匆流連，同在有你參加這場盛宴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跨了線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好明天。風急於此新的起點，給我領先未停留的衝線。練到撐起人前，無負霎眼，青春秒速趕。